聽唔到，即係唔係素嚟嘅。哦，我以為嗰啲通常綠色我係當素啊嘛。好，你繼續。一瓜菜。即係嗰類咯。你話得一瓜菜咁啊嘛。哦，因為太大聲啦，所以點出嚟係有咩嘅，聽唔到唔清楚。難得大廚下廚加住一個類似菠菜嗰啲牛肉餅，可能綠色因為變咗係屬於可能係健康，啲綠色其實都係以蔬菜為主㗎啦。嗱，嗰度有4碟嘅炒蛋番茄加埋啲嘅餅，豐富早餐。呢個廚房咧都幾新潮嘅嗱，你睇啲掣啊，未必個屋企有嘅。呢度一啲啊，差唔多佢就集中智能家具，上邊嗰個係愛嚟撳水嘅，圓嗰個咧就係平時愛嚟洗手嘅啫。左邊嗰個咧其實就係可以飲水用嚟撳溫度啊，撳冷熱水嘅。好啦，因為智能係啊，嗱放埋啲睇唔到嗱，睇下呢個就係智能嗰啲水涼嘅，上邊用 touch screen 撳佢咧就可以有凍水熱水。隨你幾度，好啦，我諗間屋嘅大概就係咁上緊啦。呢個廚房係咁影少少啫，始終係家庭式嘅嘢，所以就不便影太多。好啦，係咁先。好，呢度望樓上，小吉呢度望樓上，又想搲嘢啊！各位，嗱，今日食美食，好多式嘅西式早餐啦，咁好豐富。面對咁靚嘅露台，點可以忍啊？加埋呢個得意嘅小喵喵，喂，小吉，呢度，小吉。琴日佢就喺我嗰隻大髀度瞓覺添啊！我一路按摩佢一路瞓覺，喺度腳腳聲，幾得意啊個樣！嗱，呢度就係嗰個露台啦，我哋享受緊喺度食緊個豐富，好似人哋真係度假，真係去咗度假屋村嗰啲形式啊！靚，好啦，咁我哋預備食嘢，唔好阻大家都唔好阻我啦，係咁先，做唔係鬼佬生活。咁樣一路扭下邊一路磨啦，即好似西餐磨啲芝士嗰啲咧，嗰類機一樣，不過係入邊唔裝唔同料啫。呢個好有肉味，好食，好特別，好爽。呢個牌子又幾好食，我覺得。哦。我就以為呢個有個整嘅，我呢個買嘅。第6字，佢有。哇！叫芝士，你個咩包喎？歐包啊？歐洲嘅麵包。佢有個名嘅，不過我冇。哦。呢種包係有個專有名稱嘅。係啊，係咪好似鹹鹹地硬嗰啲嘛？係咯，我哋咪講過呢個咪硬過石頭咯。係咯。呢啲啊真係冇油，呢個包冇油冇鹽冇糖㗎。嗰時我食完真係剩咗啲俾佢。而家我哋出發遊山玩水啦。而家等掃描俾錢出車，就掃描呢個二維碼啦。好啦，出咗停車場啦，而家行緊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再講啦。因為呢度都係嗰啲好似農村式嘅生活。呢度有好多啲廣告牌啦，介紹不同國家嘅嘢，或者自己呢個城鎮嘅嘢。太快睇唔到，咁我呢度唔錄啦。呢個就雙魚灣，原來其中一個灣啊，山上望就望到，開車就望唔到。
不過都係咁易俾大家揦揦啦。雙月灣其中一得仔，啱啱過咗呢一個四樣企又遊客區啦，因為近海灘啊，就一定有呢啲噶啦遊客區。不過啱啱影遲咗，唔緊要啦，都見到少少水尾。本啊，自己食。哦，有啲蜆，係咯，好大嘅蜆啊！吉啦，冇買就未。啊，呢個海灘嚟嘅。5塊錢一斤啊，嗰啲啊。5塊錢一斤嗎？15啊。15啊？20。哇25這樣啊？哦，25蚊一斤。25蚊一斤。哦。好賣啊！哦，咁冇辦法啦。係咯。早啊，佢自己。嚇！嗱，呢個太平洋啦，就係坐飛機我哋會橫跨嗰個地方嗰個位置啦。嗱，頭先我講嗰間嗰間酒店咯。哦，酒店。即係頭頂黏黏地嗰間。係啦。哦，依咁好特別喎。好靚咯嚇。係喎，咁好特別啊。而家見唔見到對出嗰度有個少少好似有個呢度咧？即係個尾嗰度有少少舉高度。嗰個咧就叫礁石酒吧，佢就似巴厘島嗰個嘅，佢就喺嗰個懸崖邊啊，啲石嗰度整一個酒吧嘅。咁之前咧就免費入場嘅，而家咧你唔住酒店咧就要收你唔知60蚊定幾多10蚊。佢啱啱開嗰時咪又係氹你過嚟咯，氹完啦開咗名啊，個打卡啦，跟住咪又貴咯。你唔幫襯，即係你唔幫襯間酒店或者咁其實都啱嘅。你個嚟實你咁酒店住下，話咪又少咗機會消費咯。你唔知道嚟呢度見到個太平洋真好。我真係唔知喎，其實好大太平洋。太平洋好大嘅，梗係大啦。反光冇辦法，呢度係另外一個衝浪嘅灘。咦，出邊有人喎，好似有1-2個人喎喺嗰度，係嘛？似有人。有人喎，似2個，係啊，而家3個人喎，係似有2-3個人喎嗰度。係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放埋先？不過太過反光睇唔到，我而家見到出邊有3個人，好似人都玩緊浪，但係太遠影唔到啫。你見唔到冇辦法啦，即係中間先。係啊，因為太過反光啊，所以睇唔到。不過好大好舒服又係，好啦，係咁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到咗另外一個地方，佢呢個叫古城嘅自助餐嗰類，有800年歷史嘅，呢個古城，所以都要影下先。大家見到嘛？好啦，一陣再影過。呢個古城。西門呢個名啦，平海古城。好啦，一陣再影過。好啦，嗱，呢度有間古城嘅素食館啦。而家我拉係咁樣拉出嚟先，俾大家睇啦。呢度其實呢個最出名呢間就最出名嘅。呢度話好多人嚟食嘢。咁而家我哋走就去影啦，我哋走過啦。好啦，咁先，拜拜。呢度係食齋菜地方嚟嘅，好路條地行上2樓，見到未？呢度嘅外圍啦。呢度就呢度就係下邊一行咧就齋菜嚟嘅，你自助餐可以隨便攞 ，OK， 攞幾多食幾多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咗呢啲。即係試下呢度啲素菜同得啦，同香港或者同美國咩唔同咧？食完就知啦。OK， 嚟到再影。啱啱攞一碟素菜就係咁嘅款嘅，咁所以我諗佢每樣攞啲，有酸齋，有其他齋，即管有幾多食幾多先。呢日對面攞，呢日朋友們去攞啲齋菜啦。陣間又係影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叫擂茶，我都第一次，我以為啲茶溝到淡晒，原來唔係，係我自己懵懵地啫。
哇！呢個都唔放過啊！呢個都唔放過，唔簡單啊！有大食大真係，有得食唔食就最多嘅㗎，啱㗎。都食菜啊！係咯，嗱好啦，全部咁多個喺度食啦，嗱，大家見到未有4個餸啦 ，OK。冇晒，諗佢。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呀，而家先錄添，兩個甜品仔，艾皮南瓜餅，明就明，唔明就算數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糖分表，食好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糖分表，食好啦。嗱，睇到未？糖呢個係講呢食菜類嘅齋，即係真係食纖維嘅齋嘅止住功能。好啦，咁啊各位呢個係另外一個攤啦，呢個專係愛嚟做有游水嘅，因為佢有救生員喺度。嗱，呢盞靚過頭先嗰啲好多，呢個應該有人管嘅。好啦，我想再整個，我攞落去先。好啦，而家行咗嚟呢度闊啲啦，所以再影大家睇睇。大家睇到未？呢個叫南涌村。其實之前唔記得咁，之前有好多咧叫土窯雞嘅餐廳，而家先至記得咁樣嘅錄影機，睇下仲有冇呢啲招牌先。美國係咪冇泥鯭食㗎？冇。啊，睇下陣間有冇泥鯭鐘。唔係，就係呢，即係揾到隻嗌啊冇啊！泥鯭食啊嘛，要新鮮。我哋嗰邊好少新鮮魚食㗎啦。好似檸檬啊，呢個魚啊，美國沒有的，美國沒有檸檬的。呢條村出名嘅土窯雞，不過要過一段先再有，睇下機會大家有冇機會見到啦。嗰啲土窯雞咧，佢出邊係冇泥包住嘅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有再影過。呢度有傳統嘅街市啦，好耐冇人去街市。菜檔啦，呢度傳統嘅街市，好耐冇嚟過。菜檔，我都嚟到咁樣影樣啦。大家見到未？好啦，係咁先，影完先咁多。啊，呢個傳統嘅街市啦，大家見到未？就係呢啲咁嘅形狀噶啦，傳統街市。好啦，係咁多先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傳統嗰啲街市第二邊啦，順便落嚟大家睇睇啦。大家見到未？好啦，咁我影完啦，係咁先。嗱，呢度就第二邊嘅地方，我哋整翻唔同角度啦。大家見到未？呢個高樓大廈下邊就係買嘢地方。呢度有一個嘅藥房，見到未？係咁樣立啦。大家見到未？而家等佢哋出嚟，我再睇下隔離嘅超市有冇咩飲嘢賣。好啦，今日試呢間係喺惠州裏邊嘅。
哎呀，惠州裏邊嗰個糖水鋪。係咯。嗱，我叫嗰度。嗰度有榴蓮糕啊，使唔使買俾你食啊？使唔使啊？一陣間行過買。喺邊度買呢間嘢？哦，嗱，我叫嗰就好特別啦，睇唔到添。我唔知佢唔記得帶電話出嚟。咩椰汁、香芋、西米加紅豆加芋圓加芒果，混嘅食就食多啲啦。我哋拉唔到，好啦，因為有個朋友生日，所以順便買蛋糕賀一賀佢，賀佢生日。得攞身份證嘅咩？你仲記得攞？咁然之後咧就一揼揼轉啦，影翻幅先。影翻幅先，趁佢靚仔影咗先。啱嚟咗，呢個叫我嗰個8樣嘅糖水啦。嗱，好啦。解啫嘛。呢度起碼見到幾間手機店，華為都見到啊！乜都有，即係呢度佢都要呢度有人住噶嘛，佢都要服侍啲翻呢度啲人噶嘛。呢度啲人即係多咗啲人住。咁呢個係真嚟噶嘛？哇！大家見到未？呢個直情見到水平線啊，好靚！呢個影嘅景好靚。大家係咪好靚？覺得好有型咧！嗱，呢個水平線一直落去，跟住見到鹹蛋黃啦。呢度係咪靚到痹啊？哇！好靚好靚啊！出邊又呢度有條橋仔啦。唔係都仲有，咪佢就影到佢，咪影到佢冇為止咯。哦。我从来没照过那么好看嘞，太漂亮了，我跟你说，真漂亮，是的，真漂亮。哇！好啦好啦，就嚟冇啦，即係冇咪天黑咯。啊！结婚了没有？不是给你找个对象，给你找个对象行吗？有房子吗？再见。慢慢冇啦，嗱，各位整個過程差唔多，嗱，太陽落山啦，哇，鹹蛋黃真係靚到痹啊！慢慢落，慢慢落，嗱。要不要我找啊？要真。好多，好多姑娘们，我给你介绍的。好啦，冇嗱，就係落晒啦，就係落晒啦。嗱，慢慢冇啦，慢慢冇啦，堅持多幾秒鐘。冇啦冇啦。有緣再見。好啦，堅持幾秒鐘。啊，冇啦，鹹蛋黃落山啦。走啦！哎呀，等等先啦，落埋下先啦。好啦，大家影完啦，拜拜啦，冇啦。唉，食啦，過到嚟幫命食啦。要食，睇翻嚟睇增幾多磅先。係呀，趁預咗嘅，嘿，肥得幾多？咁多個大樹喺度，點會唔食咧？哇，都幾豐富。哦，等陣再影。得，我慢慢轉啦。你，好。哇，豐富啊！嗱，呢次各位睇下啦，記得打卡啦！呢啲哇一流啊！金蠔味道啊，係啲濟州臘肉。哦，濟州臘肉，哦，臘肉。呢啲金蠔。哇，嗱，金蠔啦，唔係講笑，食過一次。啊，識喎！你講邊個啊？呢啲二星草。江門就係江門人喎。二星草。哦，而家頭先講嗰啲，咁係
土豆絲老豆絲，哦呢個邊個整嘅？阿律師整嘅。嗰啲米可能啊？嗰啲撈個皮啊？小米糕啊？小米糕哦。又係嗰啲貴州臘肉夾嗰啲芝麻之類嗰啲咯。芝麻，哦呢，我即係夾心啊！哦我以為矮瓜添。嗯，白灼蝦，白灼係呢個色。係咁多。哇！仲有呢個靚嘅係咪？呢個係咪白鱔啊？係白鱔。哇！靚啊！唉，見到你哋快啲打卡啦！唉，唔打冇得打啦！哇！呢個林幣啤酒好耐冇飲過，真係好多年冇飲過啦！呢隻喺我嗰邊完全買唔到嘅，藍妹都冇，呢隻又冇，終於揾到，即刻買翻支飲下先。飲完之後，今晚先再試一杯白酒。哦，喺呢度冧到都唔記得瞓覺。今日又係滿漢全席，唉勁，好多餸，啱啱嚟咗味，梗係靚啦，哎呀，放到先，是年产品，难怪那么好吃。是啊，你的我拿来欣賞，呢杯你的這麼貴重，怎麼敢吃？呢杯勁嘅嚟嘅。不過第一啖又好近，跟住就開始慢慢受到啦。你越慢越辣。係咁啊，好，聽佢講，而家我試一杯過，再斟過。咁樣一啖。好，而家再影一次，因為頭先影得唔好靚啊，而家燈光火猛啦。祝律師接得多啲生意，步步高升，揾多啲真銀，係咪啊？嗱，祝個大律師啊，預備先啦，生日快樂！影佢多啲嘅蛋糕去影，見到未大家？係咪好靚咧？係啊，我試先啦，嗰陣都係冇咁早翻去㗎，原裝嘅成本。依間叫做咩名咧？叫做衰冷床啊，唔係，聖安亭啊，叫聖安咩啊？聖安亭呢個咩字嘅？呢個完全唔識。聖字我都少少有印象，聖安呢個完全唔知啦，唔識啊，我都唔識呢個字啊。哇！肉肯定在這裡一起的。对，有的话就是装在一起，没有。蛋糕仔影下先。阿姨有沒有蠟燭啊？佢話你有啊，你有冇？頭先你講話有噶嘛？哇！靚蛋糕。啊！謝謝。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喲！好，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有生意。早一點找個女朋友回來啊！對，好，年底報春。好嘢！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喲！很開心，很開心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點緊啦！吃不了這麼多哎，嘗一點點算了。沒法嘗一點。不錯。蛋糕，好靚。祝你帶大的這一份吧。生日快樂啊嘛！生日又新年啦！寫冇問題啊！謝。冇問題，最緊健康恭喜發財。大家緊話。冇問題。